同埋頭嗰幾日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似去咗精神病院咁咯。有焦慮症嗰啲就係強迫症嗰啲就係喺度係咁狂兜圈咯。我覺得嗰個 moment 咧，我就係其中一份子啊。好，10日內觀你問我答最恐懼是什麼？咁首先咧，我入到去咧，其實我冇乜嘢覺得好恐怖，因為最恐怖就係一定要坐咯，因為本身我係有少少 ADHD 啦，我係好想去喐啊，好想去講嘢，好想去表現自己嘅一個人嚟嘅。但係當你每一日都淨係坐6、7個鐘喺度打坐，跟住又唔知自己做緊乜嘅時候，其實都幾得人驚。其實去呢個內觀之前咧，我連個 schedule 其實都係當日朝頭早我先至係咁依睇下，哦原來係咁忙嘅，原來係要咁樣做嘅。咁所以其實我係冇乜準備去嘅，我連衫我都準備咗2、3件衫去，我都係帶唔夠嘢咁去啦。同埋頭嗰幾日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似去咗精神病院咁咯。因為你諗下，你喺冇乜物資啦，冇乜物慾啦，又唔可以講嘢啦，唔可以抒發自己感受嘅環境之下啦，咁人就係得自我面對嘅啫嘛。咁喺一個唔係好大嘅範圍之內咧，咁啲人就喺度不斷咁散步啦，氹氹跨咁啦。咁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動物園入面有啲抑鬱嘅動物咧？就係有焦慮症嗰啲，就係強迫症嗰啲，就係喺度係咁狂兜圈咯。我覺得嗰個 moment 咧，我就係其中一份子啊。然之後你就睇住啲人一路兜圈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表情啦。因為你一路行嘅時候一路諗嘢，可能 recall 翻自己好多嘅記憶嘅時候咧，咁啲人有好多表情嘅。咁我就會諗啊死啦，究竟呢度係咩地方嚟㗎？咩料啊？我真係覺得有啲驚嗰一下。除咗呢一下之外咧，其實我其他都唔係好得人驚啦。